就係咁。呢個我食腸，送你行前啲啦。哇！喺呢笪地佢霸晒啦。呢個都唔錯。我諗住 cut 佢，係咁好彩嘅。哦，可以玩咁大？你做咩呢？緊佢？佢一到國稅局呢啲位嗰時候，就俾個單色紙佢。想做啲咩呢？搶佢都冇用啦，係嘛？搶咗可以 cut 佢，不過想搶呢間嗰啲6咗。出突啦，真係突打喎。
啊唔係喎，揀錯嘢添。誒冇事，好。包剪揼咧就有個秘訣，其實可以用下啦。就係嗱，如果人哋同你出一樣嘅話咧，佢例如好似啱啱咁樣啦，我出揼啦，佢就應該咧會我撳咗剪啦，佢就以為我會出多次剪嘅，真係。佢仲想奪不動產，想咩啊？諗住搶個監獄啊！唔想買10，不過唔係雙倍食字，冇得再行。過來上啦！突然我工人姐姐好大聲啊，敲啊，輕鬆勝利啦咁就。送咗個生日禮物俾你，你咁可憐，哇！啱啱好齊頭，係啊，白天，我又驚驚地，所以就攞咗個搶奪不動產，我1都好啲。如果擲到5嘅話，佢又有機會翻身嘅。2，我呢啲啲。喂，小伙伴點翻到嚟啊？擲個6先。就係咪走係咪呢係白添。都好嘅。加重咗。我講2次。哇！應該俾單色字。9幾多？唔得，一定要搶啦！呢個打真，因為要 cut 晒佢哋呢啲，佢呢啲係咁乘3乘2咁樣，好貴。跟住佢搶一個 cut 咗佢哋嘅嘢先。本身諗住搶呢沓嘅，呢沓聖保羅，因為咁樣我就可以錯到個乘3出嚟啦。得2星咁快。再大啲算啦，真係。OK。今場嘅勝率就係大嘅都可以話，係啊。仲10個啫。咁都俾得到。咁好。紀念1週年推過去。呢個係向後推，唔係向前推。之前以為向前推，點知推咗去黃金牛？GG 啦，係咪？係啊，GG 15億。就係咁啦。
咁啦，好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加我好友啦，睇呢條片嘅人，仲有冇玩嗰啲，希望都玩下啦，因為呢隻 game 真係好好玩嘅，就係咁啦，下次拜拜啦。